我一直都好中意你噶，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我會努力成為襯得起你嘅人，我會一直照顧你，唔會俾任何人欺負你，我會努力令你開心，我一定會。好多謝你啊，軒少。哦，聽到你咁講，我真係好開心啊。不過我諗我哋冇可能噶啦。你係一個好人，我覺得你一定會揾到比我更加好嘅女仔噶。我仲有啲嘢要做，咁我走先啦，拜拜。哦，3年前嘅聖誕節，我失戀啦。我向我一直暗戀嘅女仔表白，結果被當面拒絕。果然我呢一種人真係太冇用啦。我漫無目的咁周圍行，行下行下，唔知點解去咗一個冇乜人嘅沙灘。唔知係咪因為聖誕節嘅關係，沙灘顯得特別清靜。我一個人企喺海邊，聽住海風聲，似乎海風聲可以平復到我傷心嘅心情。呢個時候，有一個女仔坐咗喺沙灘旁邊嘅長凳。我哋大家都冇同對方講任何嘢，只係一齊望住個海，一齊聽住海風聲。相信之後佢會明白我依家呢一種孤獨嘅感受。優しい日だまりにチャイムがディレイする頬を撫でる風息吹は深くなってく遠回りの涙名前つけた明日重なる未来色のラインあどけないこんな気持ちも弾け飛ぶほど笑い合えた日も大切に育てていけるように途切れ途切れの時を越えてたくさんの初めてをくれたつながってゆけ届け遲到啦，遲到啦！我叫軒少，5年 A 班，就讀於城林高中。我係一個樣貌一般、成績一般、一個咬住麵包跑返學嘅平凡少年。早晨啊，軒。早晨啊，死基佬，佢係占，係我由細識到大嘅朋友。係損友啦。佢份人雖然係蠢蠢地，但其實佢好重友情。我都係靠佢，我先可以重新振作。你啱啱講咩啊？冇嘢啊。仲講，再唔跑快啲遲到啦。咦，早晨啊，阿軒。佢係阿 K， 一個陽光樂觀嘅少女，幾時都咁充滿正能量，亦係我同阿占一齊由細玩到大嘅朋友。話說阿 K， 你今年咩班啊？我同軒都係 5A 啊。我 5B 啊。話說我返班房先啦，遲下再見啦，拜拜。拜拜。各位同學，我有一樣嘢要宣佈，由今日起將會有一位新同學加入我哋5A 班。會唔會係個靚仔呢？好期待啊！係咩人都冇所謂啦，反正都冇人會靚得過我呢個天下第一嘅美男。話唔定會係個好可愛嘅女仔呢。女仔，嘻嘻嘻。各位同學，究竟會係個點嘅人呢？琪琪同學，你可以入嚟啦。不如你自我介紹一下。大家好，我叫琪琪。老師，我要坐喺邊度啊？坐喺軒少同學隔籬嗰個位啦。你好啊，我叫軒少啊。同我換位，我想靠窗坐。吓？哦。離晒譜㗎，可惡啊！離晒譜㗎，可惡啊！離晒譜㗎。
我個主角座啊！因為琪琪同學係資優生，年紀比大家細，而且又係第一次嚟我哋學校。軒少同學，麻煩你照顧一下琪琪同學啦。係，我諗佢都係好人嚟嘅，或者一陣有機會同佢傾下偈啦。我諗佢都係好人嚟嘅，或者一陣有機會。我諗佢都係好人嚟。我諗傾條命啊！成堂都喺度瞓覺。天才果然有特權啊！唉，首先就打隻蛋先。喂，軒，集合我多年戀愛經驗於一身嘅戀愛攻略大全又更新咗啦，有冇興趣睇下咁啊？你有拍過拖咩？哦，你講佢呀？我同佢曾經有過一段轟轟烈烈嘅戀愛，無奈始終上天都要將我哋分開。唉，搞錯啊，超冷淡喎。話說你就好啦，可以同插班生坐，插班生通常都好受歡迎噶，你要把握好機會啊。話說琪琪電話幾多號啊？不如我哋做個朋友啊。係啊，琪琪有冇興趣今個星期六一齊唱 K 啊？琪琪，我係呢班嘅班長，有咩唔明可以隨時揾我。唔該，謝謝，我要去圖書館啊。同學要留意啦，呢條題目要用到 cycle 晒。琪琪啊，其實我一直都有啲嘢想問你噶，點解你唔去識下其他同學啊？關你咩事啊？老師叫我睇住你啊嘛，笑多啲啦，你咁樣識唔到朋友噶。根本唔會有人想同我呢種人做朋友。吓？冇嘢，總之你要理就理飽佢啦，反正你遲早都會放棄。琪琪，全班淨係差你一個未交工作紙咋，幾時可以交到啊？睇下心情啦。哇，搞咩啊？唔好意思啊，班長，佢冇心噶，係咪啊？係咪啊？唔該，請問圖書館有冇呢一本烹飪書啊？搵到咪有，搵唔到咪冇咯。做咩啊，琪琪？唔好意思啊，佢冇心噶。唔緊要啦，我自己搵下就得噶啦。唉，你又係嘅，都未見過圖書館管理員做到好似你咁，都叫你有禮貌啲同人講嘢噶啦。都冇人叫你幫我。喂，琪琪，做乜咁同啲同學講嘢？一陣間老師又鬧我哋噶啦。唔使你操心，我自己會負責。總之唔好影衰你就得啦。唔好嘈啦，琪琪份人係奇奇怪怪，但好快會改噶啦。同埋呢度係圖書館嚟噶，不如大家靜啲，好多人睇緊書噶。結果過咗2個禮拜，都係一個朋友都識唔到，唉。軒，煩緊琪琪啲嘢啊？係啊，都唔知佢諗緊啲咩。其實你係咪中意人啫？我或者可以考慮俾本攻略大全你睇下嘅，有筆記唔愁冇妹子啊。唔係啊，只不過我覺得佢唔係我哋想象中咁差嘅女仔。無謂喺度嗌嗌聲啦，放飯時間梗係要輕鬆啦，落去食飯啦。Hello 下，有冇人想試下新研發嘅愛心蛋撻啊？我要，只要係維拉女神整嘅，我乜都食。哇，咁多人嘅，我都係湊下熱鬧先。麻煩你幫我買飯啊，我要豆腐火腩飯啊，記住唔好買錯啊。你個尖啊！哦，呢位同學其實係我排先噶。你啱先講咩啊？我聽唔到喎。呢位小姐提你，記住買嘢要排隊啫。我一時唔記得啫嘛。唔該晒你啊。唔使客氣，
不過對住呢啲人，其實你真係一個好細心嘅男仔，對任何人都咁細心，咁中意幫人。但係正係因為你係一個咁好嘅男仔，我先更加唔想傷害你。